今年丙午年好可能有好多人就唔見咗㗎啦，因為今年好勁啊嘛。呢個人係有福報嘅，佢就揾到個好嘅先生，嗰個好嘅先生會幫佢點樣嚟度過一個難關。如果你刷到呢條片，即係話大家都有緣分。呢條片有3個建議俾大家，尤其係最後嗰個，千祈要留心，因為丙火撞午啊嘛，唔係話好多人頂得順。如果佢個字話火太多嘅嗰啲人，今年有逢木，呢種叫自焚啊。呢種人好可能就係我話明自焚啦，唔好講得咁詳細啦，你明白未？大部分都係意外嘅事故。其實佢最大嘅作用係呢度，唔好咧，將嗰啲唔好嘅嘢冚唪唥一晒喺自己嘅心肝，甚至你話啊我唔買，咁你有朋友咩咪請到平安都得㗎，唔一定話要買嗰串手串㗎嘛。反之乜嘢都要講姻緣。